唔知咩東西，唉，係咯。呢個係，如果你知德川家康就係佢個咩咯，佢個宮啊。係啊，呢個東照宮。喂，我睇今年都 OK 喎，係。啊，呢個 OK 啊。哦，東照宮啦。唔係祈願啊，呢個可以咩㗎？又係可以。如果你有得話唔介意嗰啲拜，可以拜。咁你咩啊？嗱，因為你搞掂我，你喺度啊？我哋你呢度攰啊？你同老婆搞到好咩褲啊嗰啲，你出過嚟啫。喂，呢度有位挨嗰邊嗰個挨好啲。咁樣玩下。你嗌老婆出過嚟之後，我哋揾地方食下嘢同埋咩啊，同埋嗰個溫泉啊。係啊，玩下，比較開心起嚟，同埋狗。你又開住電視機俾佢睇咯，有啲嘢做。係啊。開住日文電視機啲搞笑嗰啲啊，等佢繼續上電視癮啦，因為。佢尋晚都冇睇，你睇咩？睇肥媽。睇肥媽啲 YouTube。哦，咁無限上網 OK 嘅。係啊，無限上，嗰個係無限上，佢有5G 有咩先？唉，呢個唔係呢個，如果你許願咧，呢個都靚嘅。OK。係，不過係啊，因為即係頭先你求嗰度符都唔錯啦。唔係，雖然嗰個我話咧，嗰個好偶然嘅啫，求符緊要啲。嗱，你咧，即係阿音嚟講啦，即係我成日咧睇嗰啲咩里程站咩嘅。嗱，你嗰簽咧，可能你求完係冇錯，咁你所以即刻買個符係啱嘅。你嗰個符係咩啊？我記得係平安。一個健康，一個咩啊？一個咩咧？一個學業嘅，一個咩咧？一個身體健康啦，好似都係。呢個唔係高，我哋喺身體學業健康。OK。健康身體學業都唔錯。跟住我另外一個親戚講啦，我好中意日本嘢，我淨係中意食刺身，除咗刺身之外。哦，即係刺身之外就唔好。大段以前啲日本衰嘢俾你聽。哦，咁啊係，唔係。太陽山1啊！你有冇睇過新咩部隊啊？哦。以前大戰南京啊，一講南京。哦，南京。跟住講一大堆嘢啦就。哦，咁我諗佢都有同感嘅，真係你嗱，巾幗梟雄嗰啲嘢係真嘅，即係首先一件事，即係佢話咩啊嘛，嗰啲咩幾多部隊嗰啲係有嘅，咁啊所以佢咁樣嬲又咩嘅，不過就係話你而家過去咁多年，你嗰啲又有咩啦？即係你而家你普遍啲又唔係，你會唔會真係咁咩啊？所以所以人哋德川家康係啊，呢個嘛嗱。呢個咧，呢個咪個咩話？你知唔知佢咧？佢就好忍得嘅，佢係好忍得嘅。呢個係最後嗰個，呢個八將軍。呢個德川家康。所以啊，哇！所以你而家就嚟到，我而家攞呢個係啦。而家你真係嚟到啦，唔係打機啦。係啦。咁啊，跟完之後揾下先，咁啊。以前細個打機，而家大個啊，冇錯，真係去讀萬卷書，不如行萬里路啦。係啊，咁啊打咁多機，不如行萬里路啦。萬里路啊！嗱，就佢，就幫佢玩鞋。哦，豐臣秀吉嘛。啊，即係幫佢啊嘛。有求籤嗰啲啊，有水井係啊，有水井。哇！喂，呢度好似有啲唔知咩用咧。哦，洗手嘅。好似有水源嘅，有係咪洗淨佢？手水利用。你驗證對卡，係咪洗得㗎？唔係，即係話你冇搞啦。你唔係你有啲奉獻嘅。Please wash your hand here，得啦。哦，佢呢個係咩㗎？呢個咧，呢個係咩？你呢度洗淨佢，去嗰度參拜，即係幫人拜完之後咧，係啦，參拜。英文喎寫。英文。簡體字。電器嘅英文。